大家好，歡迎到蜜菇的童話。今集要同大家講嘅故事叫做《毛毛的魚仔朋友》。喺一個溫暖嘅屋企裏邊，住咗一個叫東東嘅男仔。東東有咗一個好特別嘅朋友，就係佢屋企養嘅一隻貓。貓仔有住一身雪白嘅毛毛，同佢一對好似寶石一樣咁藍嘅眼睛。東東幫呢隻貓仔改咗一個好得意嘅名，叫做毛毛。東東最中意做嘅嘢就係同毛毛一齊玩。佢會用逗貓棒逗毛毛玩，同埋會將籃球碌落去沙發底，等毛毛捐入去搵。每次當東東睇書嘅時候，毛毛就會靜靜地趴喺佢嘅腳上面。但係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東東長大啦，佢要返學校去宿舍度住。離開屋企嗰日，東東抱住毛毛，輕輕咁喺佢耳邊講：毛毛，我要返學啦，你要乖乖地啊，我放假就會返嚟睇你噶啦。東東走咗之後，成間屋企都變得好靜，毛毛再等唔到東東嘅逗貓棒，亦都搵唔到籃球啦。佢成日都喺東東嘅房門口度行嚟行去，用個鼻聞一聞，然後喵咁樣叫一聲，聲音聽起嚟好孤單。佢日頭就瞓覺，夜晚都係瞓覺，連最中意嘅貓罐頭都食少咗啊！成日都冇嚟精神咁。有一日，爸爸收工翻嚟嘅時候，手裏邊捧咗個金魚缸，同毛毛講：毛毛，你睇下，我哋屋企有新朋友啦！毛毛好好奇咁抬起頭，淨係見到魚缸裏邊有一隻魚仔喺水入邊游嚟游去。毛毛從來都冇見過咁樣嘅朋友啊！佢靜靜雞咁行埋喺魚缸旁邊，側住個頭，喐都唔喐咁望實條魚仔。魚缸裏面嘅魚仔一啲都唔驚佢，喺水入邊游嚟游去，好似同毛毛打招呼咁。由嗰日開始，呢件奇妙嘅事發生咗啦。毛毛唔再成日瞓覺，佢每日最期待嘅就係跳上張台度，靜靜咁望住魚仔。有時候魚仔都會向毛毛嘅方向吹一串泡泡，毛毛就伸咗佢隻手仔，輕輕咁拍一拍個魚缸，好似喺度話你好啊。毛毛會追住魚缸裏面游嚟游去嘅魚仔，由左邊跑到右邊，再由右邊跑翻去左邊。佢哋一個喺魚缸外面，一個喺魚缸裏面，隔住一塊玻璃，玩得好開心啊！毛毛會將佢心愛嘅玩具老鼠擔到去魚缸隔籬，好似想俾魚仔睇咁。而魚仔咧，亦都會喺毛毛睇住佢嘅時候，特別出力咁擺動佢嘅尾巴，好似喺水裏邊跳舞咁。毛毛同魚仔呢一對意想不到嘅好朋友，令到原本安靜嘅屋企又重新充滿咗溫馨同快樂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，爸爸覺得屋企嘅空間好似有啲唔夠啊，而照顧魚仔亦都花咗唔少時間。佢諗起住喺隔籬屋嘅黃婆婆，佢自己一個人住，或者魚仔可以陪下佢，等佢唔使咁孤單。於是爸爸就同黃婆婆講好，決定將魚仔送俾佢。魚仔被送走嗰一日，毛毛又變翻好似東東啱啱離開屋企嗰時咁樣，成日都無精打采趴喺個地度，連佢最中意嘅貓零食都提唔起佢嘅興趣啊！爸爸覺得好奇怪，但係佢都唔明點解毛毛又唔開心呢？幾日之後嘅一個夜晚，爸爸同鄰居黃婆婆一齊食飯。食飯嘅時候，黃婆婆嘆咗一口氣話：唉，講都奇怪喎，你送俾我嗰條魚仔，唔知點解成日沉喺魚缸底度，喐都唔喐，好似好唔開心咁樣喎。爸爸聽到之後好驚訝，咁啱嘅，我屋企嘅貓呢幾日都係咁啊，做乜嘢事都提唔起精神。突然之間，爸爸好似明白咗啲嘢，佢望住鄰居屋企嘅魚缸，又諗起屋企裏面傷心嘅毛毛。原來佢哋都因為失去咗彼此而感到孤單啊！食完飯之後，爸爸就即刻同黃婆婆講咗呢件事，同埋將魚仔接咗翻嚟。當爸爸捧住個魚缸再次行入屋企嘅時候，原本趴喺地毯上邊喐都唔喐嘅毛毛，耳仔即刻豎起咗。佢衝到去魚缸旁邊，好興奮咁喵喵咁叫咗上嚟，條尾仲開心咁搖嚟搖去。而魚缸裏邊嘅魚仔一見到佢嘅好朋友毛毛，亦都即刻恢復咗活力，喺水裏邊好開心咁游嚟游去，仲噴咗一串好開心嘅泡泡啊！從此之後，毛毛同魚仔又可以一齊玩啊！毛毛繼續喺魚缸外面守住佢嘅朋友，而魚仔繼續喺魚缸裏邊為佢嘅朋友跳舞。爸爸睇住佢哋，亦都好開心咁笑起嚟。爸爸喺呢件事裏邊學到咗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嗰樣嘢就係真正嘅友誼係可以跨越任何距離同障礙噶。除咗故事裏邊嘅貓仔同埋魚仔，大家又有冇喺日常生活之中發覺到有啲跨越界別嘅動物朋友呢？當我見到呢啲配搭嘅時候，我都會覺得呢個世界真係好奇妙啊！